首先多謝聖傑法師嘅邀請啦，嚟同大家結下緣。咁其實其實知道聖傑法師都好多年㗎啦。但係就正正式式坐喺度傾偈咧，就好似都係好似第一次。係第一次啊。佢話：喂，法師你過嚟，好似你打電話俾我啫。係啊，當然啦。法師啊，你過嚟，你過嚟講下嘢。我話好啊，冇問題啦。咁其實我作為一個長老啊，啱嘅。其實見到啲後生仔真係好開心喎，你知唔知啊？咁其實真係年紀大咗咧，就真係冇乜嘢啦。Patrick 你都知啦，係咪？希望後邊啲人跟得到同埋撐得起嘅。即係你知咧，我哋香港嘅佛教其實真係，即係佢頭先話喂，邵根長老嘅道理，我話唔係啊嘛。即係驚，你明唔明？有排。咁仲有啲師兄啊，阿顯光師啊，阿龍師啊，仲有啲嘅。咁但係佢話咁你即係都係咁上下啦。咁係真係，即係好似上邊冇乜人咧，其實係驚驚地嘅，你知唔知？即係好似道理啦咁。咁其實冇乜，即係我哋喺香港，我喺香港出世，香港即係大部分時間咧香港大啦，喺香港弘法出家啦。咁其實對香港佛教界就一定有一份嘅即係關心同埋寄望嘅。咁即係咁當然係大家都知道佛教其實喺今時今日其實真係唔係易啊，好似法師咁講啊嘛。即係你即係第一就係我成日同啲人講，即係廣東嘅出家人啊，仲慘過熊貓，你知嘛？啲熊貓都耐唔耐生幾隻？你揾幾個一年有幾多人？有幾多廣東人、香港人出家嘅係咪？咁所以見到啲廣東嘅出家後生出家係話：哇！呢啲係即係難過熊貓㗎，熊貓都有幾隻，佢仲要生孖胎喎。咁你咪真係，唉！咁所以阿聖傑法師喂你結下緣傾下偈咧，咁梗係其實好開心，即係見到有後生嘅法師。其實出家即係其實我想問翻你嘅法師，我睇網咧，你8歲就出家噶咯，做乜咁早出家？即係俾阿爸阿媽氹咗佢啊？定係喂嗱我學佛阿仔你出家啦？我淨係點解會搞到即係我話30幾歲，真係喺人生裏邊都轉咗一輪啦。咁點解你8歲走去出家咧？空師，不如你講係30幾歲點解出家先？我出家嘅，我相信報告都唔知幾多次啦。或者有冇講出嘅秘密咧？冇乜秘密啦，都講晒咁滯嘅，真係你哋個個都聽過咁滯啦。我出家係嘛？真係個個都岌頭啦。孔師你都講，又你講唔係梗係你嗰啲珍貴啲啊嘛，係咪？係冇人認識嘅。不過咧，我出家嘅確實嘅因緣背景咧係真係有啲特別嘅。咁呢個特別化係點咧？即係你諗下一個香港人係咯，點解會8歲會去出家咧？係啊，我都好啱。點解咧？嗰時候咧，當然啦，我本身由細都係學佛㗎啦，即係我阿媽個肚裡面都係食素嘅。哦，呢胎裏素係啊，胎裏素嚟㗎，係啊。國級法師都係咁喎。係啊，國級法師係胎裏素㗎。哦，係，佢都高手嘅。你都會一樣啦。希望。咁當時候咧係細個時候咧，其實我哋係一個佛法家庭，即係話我諗同空師你嗰個年代差不多，差無幾。即係嗰個時候咧，好流行嘅就係上寶林或者係去自憐。哦，係。咁我嗰個時候咧，一開始學佛咧，其實我係歸依台灣一位叫做妙蓮長老。哦，念佛嗰位。係啊，念佛閉關嗰位。咁佢其實咧喺香港咧係有些少因緣嘅。佢曾經咧，其實我哋而家知道好多佛教界嘅祖師大德咧，佢哋未去世界各地弘法或者係去台灣弘法之前咧，其實幾乎全部人都喺香港係留過一啲痕跡嘅。係。咁當時候就包括呢位妙蓮長老。係啦。咁妙蓮長老咧，佢其實喺香港咧，佢以前咧喺青山嗰度咧係有閉過關。咁佢就閉咗20次關。
係啦，咁啲20次關咧，佢叫做念佛關，即係般舟三昧。係。般舟三昧咧就好嚴謹嘅，佢就一次咧要閉90日。咁90日咧係不坐不臥，即係點樣不坐不臥咧？即係連夜晚瞓覺咧都要喺上面拉條繩咁樣撐住。所以般舟三昧咧，其實呢個關咧係苦行嚟嘅。一定啦，係冇錯，咁就係一般人做唔到嘅。咁當時候咧，我呢位妙緣老和尚咧，佢就喺香港閉咗啲20次關，即係一次係90日，然後總共20次，然後後尾咧就去咗台灣靈鷲山寺，開創咗靈鷲山寺。咁佢因為佢都係淨土宗嘅，佢過去咧有參學過蘇州靈鷲山寺印光祖師嘅祖庭，所以佢就一樣係弘揚呢個念佛法門。咁當時期咧，我哋香港嘅佛教咧係非常之單純嘅，即係當時候教界嘅呢個氛圍啊，即係我哋學佛咧就唔似而家上網開 YouTube， 你乜嘢都有，係啦，乜嘢都有。但係咧以前咧你好簡單，你要學佛咧，你只要去寺院親近師父，又或者係念佛食齋，或者係每個星期共修。咁樣就得㗎啦。最多聽下經，多聽埋經。咁我哋嗰個時候嘅氛圍咧就係咁樣。咁我因為父母咧佢自己本身都係學佛啊嘛，所以就歸咗靈鷲山寺呢個妙緣老和尚。後尾咧又聽到我哋香港咧有一個非常之出名修行嘅老和尚，就係聖一長老。所以咧我哋又一齊又上咗寶林。又歸咗聖一老和尚。咁你都係顯字輩喎？係啦，我都係顯仔。師兄弟嚟喎，師兄弟嚟喎，顯仔係啦，冇錯啊，係啦。顯字輩好似有冇咁後生出家㗎？當時又好似有，我哋有啲好後生㗎，你都識阿鳳師啊嘛？聽講話。鳳師有冇嚟啊？冇嚟。鳳師佢同佢阿媽，我記得佢兩個仲讀緊中學嘅時候，我都見到佢哋。係。佢兩姊妹，唔係佢家姐啊嘛，阿妹冇出家啊嘛，阿家姐出咗家啊嘛。咁我記得我喺嗰陣時佛教教完街，咁佢阿媽帶咗佢喺度，我都唔記得做乜啊。我都見到佢兩個喺度播，佢兩個。佢係咪撞到你啊？所以想出家？唔係，佢跟我師父出家㗎嘛。係。不過嗰時候後生仔，即係細路仔咧，我係冇見到嘅。即係嗰時候我哋，因為我每個星期日咧都上寶林，一上寶林咧就係過堂食飯。哇！我最驚，我都驚。嗰時候細個咧過堂食飯就係點啊？得2個碗，最多1個橙或者1個蘋果，然後要喺咁短嘅時間內咧係要食晒佢。最難就嗰個時間啊嘛。係啊，時間問題。哇！佢筆俾你喎。係啦，筆俾你，你要食晒佢。咁仲要大家一結齋會起身走人㗎嘛？咁哇食唔晒，我坐喺度點算咧？唔係嘅，可以留低嘅。可以留低。我嗰時又唔知啊。係啊，你早講啦嘛。咁你邊一年上寶林啊？哇！嗰個時候應該95、94度。咁我都出咗家㗎咯喎。係應該有見到你。我90年㗎嘛。不過可能我哋當時候，所以我哋嗰時候應該已經認識㗎啦。係啦。你嗰陣時幾多歲啊？哇！你真係嗰陣時真係幾歲㗎啫喎？你幾歲啊？係啊，冇錯啊。所以嗰時候可能你識啊，你阿爸阿媽都唔定啊。係應該會識啦，係啦，幾會識。因為嗰時候一個好即係好學佛嘅現象係咩咧？好多啲明星都一定去寶林出家嘅。係啊。係啊。我嗰陣時阿師兄邊個啊？即係幾個啊？嗰個打功夫個何寶新啊，係非常之多，係啦，新師啦，係啦，全部都識。係啊，所以我哋嗰時候咧，我哋過堂完咧就休息時間嘅，然後下晝咧就要等阿老和尚出嚟開示啦。哇！嗰個開示先辛苦。金啊！哇！金啊！嗰個時候，哇！聽到出邊咁多細路仔喺出邊玩啊、跑啊，我要跪喺裏面。哎呀！要跪喺度啊！我哋係跪喺度噶，你哋有得坐㗎？唔係喎，你嗰陣時係你上邊。嗰時候應該揾你。你喺上邊定喺下邊啊？下面啊，客堂啊嘛。喺阿師傅嗰個佢嗰個咩係佢嗰個，反正就客堂啦應該。客堂要跪喺度㗎。係啊，我哋
哇！咁你好認真喎，真係。冇啊！我見到你可能你父母特別錫你啦，係特別有心栽培你啦，叫你跪喺度師傅面前。唔係啊，全部人都跪㗎，成班人喺度。係啊。咁跪幾耐啊？嗰個點解唔跪？我諗頂多都1個鐘有。1個鐘啊？差唔多。所以你有今時今日啫。你唔喺嗰陣跪，你今邊有今時今日啦？即係我今時今日可以同你坐喺度傾偈啦。收埋啲福啊！係嘅，確實嘅。所以嗰個時候咧，嗱，以前即係我頭先點解話嗰個時候嘅學佛氛圍咧係簡單咧？即係以前咧，師傅叫做乜，我哋就做乜；叫我哋跪就跪。同埋有啲嘢係真係有少少唔同嘅，真係嗱咁，即係喺嗰啲年代同而家啦，咁我兩個年代啲經歷啊嘛。咁嗰陣時候啲師傅咧，即係大家對師傅嗰個尊敬同埋恭敬心咧係勁好多嘅。我哋喂師傅，喂食飯啦，你得咁耐都唔揾我啊咁嗰啲。但係你嗰陣時啲見到師傅同埋仲即係其實唔可以賴啲居士嘅，因為嗰陣時即係譬如我師傅嗰啲啊。而家啲人哋真係堅修行噶嘛，我哋啲 hea hea 地嘅啫嘛。咁人哋堅修行起上嚟，咁嗰個成個威儀啊，成個姿勢啊，咁佢真係可以好攝服到人，令到人有一份恭敬心同埋尊敬心噶嘛。咁所以又係即係所以你一家人跪咗喺度有理由噶嘛，係咪？啱嘅。即係你又唔見佢有啲人跪喺度㗎，香港師同你傾偈冇啊嘛。只得喂大家坐低飲杯茶先啦。咁係啊，冇錯。唔同嘅，即係嗰個佢哋，即係佢哋經過咁多年喺山上邊嘅認真修行啊，就自然有嗰份嘅道鬆同埋道風啊。咁你見到佢咧就即係油然而生嘅一份恭敬心咯。咁所以係冇辦法啦。所以以前我哋覺得我哋個修當然唔好講到修行啦，即係嗰時候親近佛法、親近佛教學習嘅時候咧，係覺得佛教俾我哋嘅形象咧係非常之清淨，即係有規矩，同埋係我哋係真係得益嘅，即係我哋照住師傅咁樣教落，師傅咁樣做，我哋去學習。咁我哋做出嚟咧，我哋都係如理如法嘅。我哋當下咧都係一個心抱弟子，但係可能即係時代不斷嘅咁樣變遷啦嚇。到咗而家嚇，即係以前我哋話拜佛就係上寶林啦嚇，但係到咗今時今日，哇好多即係唔同嘅法門啦，或者係唔同嘅道上，就有少少唔同嘅道風。法師冇辦法啦。個世界唔同咗，即係嗱，即係我哋師傅嗰年代咧，其實香港佛教係得香港佛教，到1995-96年咧，就開始星雲法師嚟，開始星雲法師嚟咧，咁就開始台灣嚟啊，由李師傅又開始又係開個 branch 去香港啊，咁咁啊開始就有啲台灣幫。跟住咧就更加犀利咧，就嚟咗啲密宗。密宗跟住咧就同時間有啲南傳。跟住香港嘅佛教咧就百花齊放。係啦。咁同埋百花齊放之時咧，即係以前你去學係志田咧，係寶林啦，係國光法師啦，你嚟嚟去去都係呢批長老嘅寶蓮寺咁嘅啫嘛。你而家喂又話去咩寧波車啊，嗰個唔知咩上師啊，跟住有咩呢個乜啦，喂競爭嚟嘅，你明唔明啊？同行如敵國啊，你明唔明啊？所以其實你仲行翻以前嗰副，喂你哋點解唔嚟啊？嚇，點解乜咁走㗎？係啊，冇錯，啱。咁所以其實你冇辦法㗎，你而家嗰個。即係嗰個世界唔同咗，我哋而家以前啲人上寶林啊、老遠水路啊咁啊，師傅點啊，哇！你嗰啲嘢咁鬼八股，又咁鬼辛苦嚇，人哋又點樣方便啊？又唱讚幾好聽啊？又唔知咩啊？網上幾多叮叮噹噹啊？喂，你都冇嘅咁，咁你都冇講啦，係咪？係。咁但係我又覺得咁喎，即係。你知唔知我哋中國文化最興盛係咩年代？唐朝？唔係戰國。
戰國年係戰國嗰陣時，百家齊名，百家爭鳴啊嘛，孔夫子啊、老子啊，都係戰國七國咁亂嘅時候咧，就係我哋中國文化最標青嘅時候。我覺得咧，我哋而家香港佛教咧，趁呢個機會就係而家最標青呢個時候，因為你要生存啊。啱。你喺度生存咧，就要國家爭鳴，即係萬丈光宗獨老身。咁嗰陣時候，你就要可以，就都有一盞燈咁樣。你一定要大家都放燈啊嘛。咁你嗰盞燈要光過人哋嘅。梗係啦，你係幾光？咁所以其實你即係當然啦，即係阿法師叫我梗係有一份愛財之心啦，係咪？咁為啲喇嘛什麼叫我都去嘅。法師叫我唔理，冇理由一定要撐佢噶嘛。多謝。因為其實我覺得係手掌先。因為我哋自己其實都係點都有偏心嘅，話俾你聽。始終我哋係覺得咧，第一我哋係漢傳佛教。其實我去泰國參學過。其實佢哋南傳咧對我哋漢傳法師咧好尊重嘅。係開會什麼，佢全部都推我去前面，就算佢係校長。我問佢點解咧？佢話你哋係大乘菩薩比丘啊。咁巴閉真係。係啦，所以我坐喺校長隔離啊嗰時候。係啦，開路啊，有警察開路啊，成㗎，係啊。善哉善哉善哉。可能係我哋施工嗰陣時去過泰國咧，即係虛雲老和尚咧，喺嗰度一入定唔知10幾20日咧，嚇到佢哋，哇！乜原來啲大乘和尚可以入定10幾20日㗎喎。係啊，冇錯。咁就留低個印象，原來大乘和尚原來唔係冇料到。所以呢個又係一種迷思啦。我哋成日有啲人咧覺得會唔會係藏傳有效啲咧？又或者係南傳打坐實際啲咧？但係我哋分分鐘都忽略咗我哋自己漢傳嘅經教咧，其實係最殊勝嘅。阿法師嗱，我喺佛教界，香港佛教界蒲咗好多年啦。當然啦。咩城我都去玩過下㗎。OK。同埋乜嘢城嘅徒弟都見過下。OK。係。我覺得好公道嘅。係。我唔覺得學邊個宗派嘅徒弟特別勁。即係你話係密宗嘅係咪特別發達咧？咁佢初去學嗰陣時候可以特別發達，即係佢係覺得密宗好玩，佢自己係發達嘅就去咗密宗。但係佢學咗密宗之後係咪發達啲咧？我覺得又差唔多。我覺得其實就係你話係咪邊個宗派，即係我唔覺得即係話你修密宗咁就會即係咁你就會即係啲財源滾如來咁嗰隻啦。咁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到頭嚟其實都係你學邊一個，即係其實係依法不依人，同埋當然嗰個法就係你嗰個師傅俾到你嗰個，即係個師傅點樣感動你啊，或者師傅俾到啲咩佛法你啊，就多過話係邊個傳承咯。其實每個傳承都有佢自己嘅法師同埋即係有得道嘅人或者有弘法嘅人咯。咁所以其實係即係。依法不依人，但係同時你嗰個善知識啊，要親近善知識就不嬲都係真嘅。咁乜嘢係善知識咧？其實我覺得就唔係佢嗰個傳承咯，係佢本身嗰個弘法嘅能力啊，佢嗰個發心啊，我覺得係咁。即係我見到係咁啦，因為你乜嘢傳承都有佢嘅傳承嘅問題啊，乜嘢傳承都有佢自己嘅成就者。咁所以84000法門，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就好似係咁咯。我唔覺得即係如果佢嗰個傳承本身係冇成就者，一早就接咗啦。你明唔明？咁佢覺得咁多千年嚟咧，所以漢傳、南傳、藏傳其實都有成千幾、二千幾年㗎啦嘛。咁你咁多年嚟，你一定可以保持到今時今日，而你喺香港立足到啊，唔易噶嘛？你知唔知啊？呢個真係啊！你喺香港立足到咧，你點都有啲嘢。咁所以你話係咪邊個好啲，邊個叻啲咧？其實係睇嗰個師傅，或者佢自己嘅修行就多過佢邊個派。即係呢個我自己嘅觀察咧，你覺得係咪咧？當然係啦。我覺得空師大家都知道啦，你未出家前就已經開始講經啦。係啊。咁其實你講下都幾十年嘞喎。
幾十年，我其實90年出街啊嘛，我97年唔係87年已經開始第一次，我記得我第一次係講心經。87年第一次講心經。即係喺跟住講經嘅呢個歷史嚟講咧，即係呢個期間咧，即係你中間你有冇會覺得，哎呀，南閻浮提眾生真係難度啦？有冇對自己有冇些少嘅障礙或者係打擊咁樣咧？嗱，我講完經唔開心咧，通常都係自己講得自己講得唔好，好少賴人嘅。即係你有時都覺得自己講得好啲，有時講得唔好啲嘅。咁我都係得你永遠都覺得自己可以有啲地方可以講得好啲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你知啦，我哋居士嗰陣時出嚟講，你知寶林啦，你話你居士就喺度講經，你真係想寶林你想死啊？咁係冇錯。咁但係即係師父慈悲啦，咁係啦，你做啦咁，佢由得我做。我出家之前已經講緊經，我出家剃咗頭之後，我未出家之前就約咗講經，嗰陣時係居士身。到我出完家剃完頭又落去講經就出家身，都得。呢個咁大嘅轉變，有冇話即係啲聽經者有冇話哇？點解突然間唔係㗎？佢哋係高興㗎。哇！呢個居士嚟，忽然間變咗個和尚講經，高興啲嘅。嗱，我問你哋啊，你中意聽個居士？即係你講下走去出家，咁呢個人真係堅啦。即係佢至少佢 buy 佢有料到啦，即係唔係有料到？佢至少佢 buy 佢自己嗰啲啊。啱，呢個事實。即係你講一套咁，你跟住佢大嚿牛扒咁，即係唔似樣嘛？你明唔明啊？係嘛？你講下佛法話走就出家喎，咁佢至少信佢自己講啲啊，佢做唔做得到第二件事啊？係嘛？咁你至少佢信佢講嗰啲嘢，佢做緊佢做嗰啲嘢，咁做得好唔好第二個問題啊？咁個個出家最初都好誠心噶嘛。係呢個事實，我未出家都跪喺度成個鐘。咁咪係咯，係咪？咁你一定係咁樣噶嘛？咁所以當然你話講經有冇啲覺得自己真係有，即係其實我覺得咧就講經係你真係教學相長嘅。我其實好鼓勵你法師你去講經。譬如話你不如你可以請法師講經係有着數，請經係好多功德㗎，你知唔知啊？以前先有呢支歌仔唱㗎。永遠你睇以前阿聖一老和尚話開大咗講經説法，香港係從來冇試過有叢林規矩嘅。就係阿聖一老和尚嗰時候帶落嚟，係，但係你請緊説法咧，你叫佢請咩講咩經啊，講呢個乜嘢經都得㗎啦。請嗱，我鼓勵你啫，點解咧？因為我初點解會講經嘅咧？即係唔係話我要去講經，唔係咁嘅。嗰陣時我係跟阿葉文義老師聽經㗎嘛。咁我哋好似呢班居士啦，呢度去即係嗰陣時我呢度有嘢發生，我去聽啦。咁去嗰度發生就聽啦。咁即係走嚟走去嘅啫嘛。聽嗰陣時瞌下眼瞓啊，岌下頭。咁你就即係咁啊，日子好易過㗎啦，明唔明？咁有心有一次葉老師，喂，你班友一齊走嚟聽經，喂，你哋試下學講經啊，咁好啊，咁啊即係你即係唔知死啊嘛，嗰陣時即係聽得耐咁啊，好啊，去學啊嘛，咁但係咧你一應承咗講經咧，因為我嗰陣時有個好嘅師兄啦，咁即係阿岑歡華同佢哋而家都仲講緊經嘅一班人，咁我就葉老師話講咩經，我嗰陣時淨係識一個本經就係心經，咁就識個心經，因為啲個字都讀啊，但係唔識解咁，但係都識讀啊嘛，都係200幾個字易搞，咁就應承咗講心經，但係就應承咗之後就發覺原來瀨嘢，因為好深，最難嗰即係嗱嗰啲嗱般若啊、涅槃啊、呢個菩提啊咁。大家都差唔多啫，冚唪唥講唔出嗰啲嘢就係㗎啦嘛。咁有咩分別？唔分別嗰陣時唔知㗎。咁但係膽粗粗就應承咗。咁啊應承咗咧，其實就開始驚啦。咁其實驚嘅時候咧，我記得我第一次，因為嗰陣時冇互聯網，乜都冇，我就嗰陣時走咗去法語精舍，仲傳到和尚嗰度。咁啊，我師兄話：喂，學佛講經第一件事係乜嘢咧？我掃晒法語精舍啲字典。嗰陣時都書局啊，法學書局嗰陣時都未有佛光大辭典都未出啊。咁我
學講經最初嘅真正嘅老師咧，就係丁福寶嗰本《佛學大詞典》。佛學大詞典。我有咩人唔識查字典？唔好識字典。咁我哋真係查字典，好多嘢自己學。咁所以好多謝丁福寶咁。咁你而家咧你就乜嘢啦？你成日 AI 同我解成段解出嚟都得啦，係咪？咁但係你就咁樣，你冇咗嗰個喺度慢慢查字典啊，嗰個喺度辛勞啊，慢慢揭下咧，嗰個你就會睇完揭完之後寫，揭完之後寫嘅。我到底搞咗成7-8個月，我先至講心經啦。我今時講嗰啲心經嗰啲 notes 啊，我而家咁講聲，空師你今日講心經啦咁，我用嗰啲 notes 都係嗰陣時開始整嘅，即係冇乜點 update 到咯。係咪真係要即係反思下？唔使準備，因為真係喺晒個肚裡面啦。唔係，即係佢嗰陣，即係我講心經係，我覺得有框架嘅。咁但係但係嗰陣時，即係你一學講經咧，或者要講經咧，你就驚啊！驚㗎？驚啊！我而家都驚。你一驚咧，你就會認真咯。哦。你一認真，你就會去咪咯。咁譬如話，請阿法師，我哋請阿法師講心經啦。咁你估你坐喺度講嗰陣時候，最得益嗰個邊個啦？一定自己，一定你講嗰個啦。冇錯。因為你講出嚟，你一定要自己篩過佢、轉過佢、刨過佢，跟住講翻出嚟啊嘛。咁所以係你最用功最得多。佢哋喂，法師今日講經去聽啦，食飯未啊？食完飯先去啦，咁係咪？咁你跟住就坐喺度聽完之後，佢就好開心啊！咁啊咁啊翻咗去。咁但係你坐喺度講嗰篇經啊，至少搞咗10個鐘頭。係。呢個事實冇錯，你搞咗10個鐘頭，你先係講咗2個鐘頭噶嘛，至少啊。咁你如果初唔熟嘅，你真係瞓咗10幾20個鐘頭先，所以你係搞咗好耐。咁你咁認真搞咗10幾20個鐘頭，講2個鐘頭，其實係真係文思修嚟㗎。都係一種修行。一定係啦，係咪？你要認真去了解每個字係咩什麼，跟住寫翻出嚟。咁然之後先至仲要講翻出嚟喎。係。咁所以呢個你講完之後，你咪對成篇經文嘅內容係即係有咗好多嘅體會同埋思維咯。咁所以我開始學佛快脆咧，即係點解大家都學佛聽下就瞌眼瞓，跟住就翻屋企瞓覺咁好開心咁嗰啲，直到開始認真咧就開始講經。咁開始認真講經嘅時候就快咗啦。咁就係因為我用翻讀書嗰個方法啦，即係查字典啊，做 footnote 啊，引經文去解經文啊，咁你就慢慢就對經文嘅涉獵多咗，咁所以就涉獵多咗嘅時候，就對經文嘅心意咧就會清楚啲。咁所以係咁嘅樣開始快脆咯。但係你講經都有個前提喎。即係你本人要幽默風趣先得嘅喎，你好似阿空師講經，就唔同啦。你睇今日坐得咁滿，坐得咁枯，所以呢啲都係要些少天分嘅。即係你天分就唔知有冇嘅，但係一定要練咯，要練習啊。其實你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風格嘅。嗱，我師父講經咧，你哋有啲人見過啦，係嘛？我師父講經唔理你嘅，係啊，自己講自己。佢係自己講啊，但係佢講到嗨晒嘅喎。講到好 high 喎，佢講到即係眉飛色舞咁，但係佢講經佢嗰種投入啊，係完全唔望你嘅，唔理你噶嘛，佢自己講啊，佢係完全投入嗰個講到自己發起充滿。所以佢咪唔知我跪喺度好耐咯。咁你咪有福咯。係啦，所以先求到咯。求到啊，即係要咁樣求啊。係啊，咁所以你即係每個人講經唔同啦，即係你嗰個同埋個年代唔同啦。係，因為你而家講經你。即係以前我師父講經就一定必然係塞滿人，即係佢嗰種，即係佢自己嗰種所謂威德力啊，威德力係好勁啊嘛。咁但係你今時今日咧，就因為大家比較多咗好多啊，同埋互聯網有咁多啊，咁所以你即係你點樣可以令到其實都冇乜所謂啊，法師。即係我覺得不嬲都係，其實就係你法師有法師嘅魅力啊，係咪？有冇啊？有嚇。哇！真係你唔問我都唔知啊，真係。你唔使知噶啦，佢哋知就得噶啦。你繼續做你就得噶啦。咁你有咗嗰個，你每一個人有自己嘅總言之，我覺得你自己，我覺得嚇你自己認真學佛，
你喺佛法裏邊揾到你自己嘅喜悅嘅地方。咁你自己有一份你自己嘅喜悅啊，有佛法有你自己嘅心得同埋體會啊。咁就夠㗎啦，因為你好難去迎合所有人，你亦都唔需要迎合所有人。你都知我頭先而家搞緊呢個佛法輔導啊嘛。咁我搞緊佛法輔導，其實你話你佛法輔導嗰啲信天主教、基督教嗰啲點啊？咁你咪咪幫襯我咯，咁多係咪？即係你有我淨係做夠佛教徒或者唔介意佛教輔導咁，我已經做唔晒啦，你明唔明啊？咁所以使乜你淨係做你嗰批居士，認同你、支持你、同你有緣嗰批居士，已經做唔晒啦，法師。其實佛法輔導係咪都真係需要有個前提嘅？你點樣符合呢個佛法輔導資格咧？嗱，其實佛法輔導我哋搞咗好多年㗎啦，即係其實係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咁我點解會搞個佛法輔導出嚟咧？咁我其實喺即係應該就係好似你90幾年，我95、96、97都係嗰幾啲年代。咁我已經喺寶林㗎嘛，嗰陣時已經喺我已經因為我一出家已經講經啦嘛。咁一出家已經講經，咁其實已經有一啲即係有啲班底啊，有啲 fans 嘅。咁啊到我去英國讀完書翻嚟就正95、96啦，95、95，因為我93年尾93年就去咗英國嘛，咁我1、2年咪喺寶林，咁但係我嗰陣時候咧就翻咗嚟咧就有啲居士成日揾我，咁但係啲居士成日揾我咧就其實咧佢哋呢個就話有驚恐症啊，呢個有啲憂鬱啊，咁我梗係叫你打坐啦、禮佛啦、懺悔啦，係啦，我搞完一輪嗰啲人都仲係唔掂，你明唔明？OK。即係我教佢用嗰啲我當時識嘅佛法嘅方法，佢哋嗰個進步好慢啊！因為嗰陣時嗰啲你知啦，喺寶林嗰啲係好認真噶嘛。嗱，你一係就求極樂世界，你一係就了生脫死，或者係就喺度開悟，係咪？就係你一就即係深入經藏智慧如海。但係嗰啲人因為佢其實係日常生活搞唔掂，即係佢就算佢學緊佛啊、打緊坐啊、拜緊懺都好啦。佢內心嗰份嘅驚恐啊、擔憂啊、無奈嗰嚿嘢，佢都搞唔掂。咁佢嚟揾我嘛，咁我覺得我都搞佢唔掂。咁我其實真係嗰時就係，我覺得我有一次，我記得我都大家都可能聽過，我有一次就搞唔掂，我就走喺寶林個僧坊嗰個普賢菩薩前邊，我話菩薩你教我咧揾啲方法去即係幫呢啲人啊咁。咁冇幾耐就開始揾到嗰陣時啱開始有本嘢叫做 EQ 啊，一本書係個 EQ 係講呢個情緒諮商。咁嗰陣時係96、97年啦，咁96、97年咁就見到呢個 EQ。咁 EQ 就其實咧就睇嗰本 EQ 嗰本書就發覺，即係成本都係佛教徒嗰啲佛教嘅嘢嚟嘅。咁佢就用咗呢一個西方心理學嘅角度咧。去將演繹佛教嘅道理咁樣，點樣覺醒啊？點樣去留心啊？點樣去關懷、認識自己嘅情緒啊？認識對方嘅情緒啊？哇！即係為呢啲冚唪唥都佛教嘅嘢嚟喎。不過佢即係改頭換面，用咗另外一個角度去講我哋話。咁我諗，哇！佢哋都得，喂呢條路有得做喎。咁就開始對嚇。咁開始去對呢啲嘢有興趣，咁啊真係開始有興趣咧，就一路咁去，就收尾就走去香港大學開檔啊，咁跟住一路咁就搞到今時今日咯。哇！真係呢個係值得我哋拍手嘅，所以就係成立咗我覺醒心靈中心啊，係咪啊？覺醒心靈中心咧又係嗰啲年代開始嘅，我唔知係2001年咁上下，同Hong Kong U 差唔多時間嘅。咁嗰陣時就成咗覺醒心靈成長中心啦。咁係嗰陣時候開始，同埋差唔多年代啦。咁但係嗰陣時都唔知做乜㗎，不過覺得呢樣嘢，因為呢個覺醒兩個字就係受呢個 EQ 影響嘅。EQ 佢成日講 awareness 啊嘛，咁啊 awareness 即係覺醒覺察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重要。咁就變咗覺醒咯，覺醒咁啊！嗰時候我就已經覺得其實藏傳同南傳都係講呢個啫喎。係咯，係啊，都係覺醒啊嘛！你即係你要，即係你佛者覺也啊嘛。係。咁你
覺也，咁你咪覺咪覺醒咯。嗯，覺之後者要醒啊嘛，你覺而唔醒都冇用啦，係咪？你要覺醒，咁就成嗰個過程即係學佛，同埋你一覺醒咗咧，你就我成日講就你覺醒咗，即係你之前唔覺醒咧，就睇表面睇相，覺醒咗咧，睇相下邊嗰層嘅成。即係我點可以睇一樣嘢而唔睇嘅表面嗱？譬如我睇啲花好靚喎，真係長咗得咁靚嘅，我睇都幾睇話邪為無常嘅。係，咁即係靚嘅花同無常其實係冇矛盾噶嘛。係，但係你睇靚嘅花而唔睇靚嘅花，睇無常咧，其實就睇佢個唔睇佢個相，睇佢個成。咁所以其實就係點樣可以睇啲嘢唔睇嘅表面啊，好靚啊，好靚啊，好中意。哇，過兩日無常咗，好慘啦咁。就我一睇佢扯，呢個緣生一定係緣滅啦，必然無常，你唔使諗咁多。咁所以你慢慢你就由嗰個覺醒佢個相，而佢後邊嘅相後邊嗰個緣生緣滅嘅本質咧，你就要覺醒到咯。你哋覺醒唔到，你就着咗相。咁你即係五祖同六祖講啦，你學法不覺自性，學法無益啊嘛。你睇唔到事物嗰個自性而着咗相咧，你學法冇乜用。咁所以咪有呢樣嘢。咁咪所以咪覺醒啦。覺醒其實你一覺醒到你就識得處理嗰啲嘢。我哋而家講下心理輔導，咁其實佛法輔導其實嚟睇最勁嗰招都係覺醒啫嘛。但係你點樣去覺醒咧？其實就係你要有人帶住你咯。呢個重點啊。係因為你好多時即係我哋成日話當面錯過。就係你就唔知道嗰個過程。咁你有個過程點樣去認識自己？其實都係四聖諦嚟嘅啫，冇乜特別嘅。即係點樣去知道苦啊？認識啲苦啊？點樣去繼而係決心離苦啊？跟住就覺醒苦嘅內容啊，苦嘅成因啊，其實都係四聖諦嚟。都係佛法。咁啊點都係佛法輔導啊嘛，梗係佛法啦。有得翻嚟，非常之好。咁所以其實你都係點樣將一啲佛法嘅道理幫人應用喺佢自己嘅內心世界裏邊。咁其實我有帶過，即係喺西方社會，而家你聽過呢個正念課程啦 ，mindful 好 hit 啦，而家好 hit 啦，係咪？咁佢正念課程嗰個創辦人啦 ，Jon Kabat-Zinn 咧，咁其實佢識得我一個當時嘅一位居士啦，咁佢阿 Jon Kabat-Zinn 嚟香港，我嗰個朋友就喂阿 Jon Kabat-Zinn想揾一個我哋中國香港嘅老和尚啊，係啊，嗰陣時我師傅又唔喺度，走咗啦，咁我話好啊，我帶你去，我帶咗佢去睇本門老和尚，勁啦係咪？係啊。咁啊睇本門，我都嗰陣時差唔多成100歲咁滯啦，90幾100歲啦。咁佢阿 Jon Kabat-Zinn就係去問下老和尚，佢問老和尚乜嘢咧？佢話：喂，老和尚啊，我喺西方咧將呢個正念課程咧搞到火紅火綠，但係就冇咗佛教嘅名。咁你點睇啊，老和尚咁？老和尚問一輪之後，佢話：冇問題啊，你幫人哋離苦啫嘛。O.K. 啊，咁啊老和尚都話得咯，咁怕咩咧？係冇錯，冇專利啊，反正。同埋其實我覺得係咁嘅，即係你知道啦，其實你佛陀講啊，末法嘅時候，佛法係會越嚟越稀噶嘛。即係以前咧就有人跟佛學，有人跟佛陀學，就有人開悟。咁啊後嚟咧就越嚟越少人開悟，後嚟即係有人學佛。就冇人開悟，但係慢慢佛學咧就即係變咗入咗大學，大家喺度讀佛學。我就咁諗啦，其實我令到佢係咁啊，淨係個世界係咁，我呼應佢咧。咁我就話其實個世界就係咁，我嚟幫佢成就佢嘅出現。即係嗱，你嗰個佛教咧喺印度最初就係原始嘅上座原始佛教啦，咁啊嗰陣時候大家修行四聖諦啊，咁後嚟大乘佛教佢出現啊嘛，因為歷史嘅過程啊嘛，咁大乘佛教佢出現，其實都係呼應當時眾生嘅根器而出現啫嘛。
後嚟到嗰一段時候就話喂要念咒咯喎，咁其實係嗰啲婆羅門人念先噶嘛。咁你話你婆羅門念咒念得咁高興，喂我哋都佛教都可以念㗎嘛，冇問題啊。咁我哋整個 Om Mani Padme Hum嚟啦，係咪？整個大悲咒你又咪又念一輪，大家咪又好開心。好開心。咁冇問題啊。咁即係其實你即係佛教本身係耐唔耐根據個社會環境而去更新，或者根據社會環境而去將佛法有少少去包裝，重新包裝啊，去令到當時眾生而受益受惠。咁當然未必係喂你學咗佛法輔導，唔係即係話你會有生脫死嘅。即係但係你而家啲人而家佢唔開心啊嘛，咁你幫唔幫佢啊？咁你如果有橋咪幫下佢咯。咁你同埋你都要先以欲優先，引咗佢翻嚟先得噶嘛。引完翻嚟原來佛教咁嘅喎，咁好多人睇都唔知佛教係乜，咁你都俾個機會佢見下啊嘛。咁佢咁都係一個方便啦。咁其實但係我推行佛法輔導冇叫佢唔拜懺嘅喎，冇叫佢唔打坐嘅喎。你咪都係有照拜懺咯，你咪照打坐咯。但係如果有一批人佢本身就冇渠道嘅，同埋佢內心有痛苦嘅，咁咪多個渠道咁解啫嘛，係咪？咁你84000法門都係84000裏邊之一嘅啫。咁所以我哋咪希望將佛教即係將佢嘅內容就係換咗嘅，即係換湯唔換藥咯。咁等佢大家可以有多一啲方便啊，去令大家適應翻我哋今時候嘅社會環境，你都冇辦法啦，係咪？咁我聽講話我哋而家咧直接上網啊嘛。係啊。咁你而家都要係咪？咁你咪都要咁做噶啦，係咪？都係咁噶啦，冇辦法。有啲咁歐嘅嘢咁係咪？咁你唔得㗎嘛？即係咁講，你都要迎合當時嘅社會環境。冇錯。你都要更新你自己嘅嗰個出現喺嗰個社會裏邊嗰個。點樣去同契應當時眾生個根器同埋需要？咁我就係咁睇啦。咁同埋但係同埋最緊要啦，即係我哋見到而家佛法輔導，我哋都做咗好幾年啦。因為西方嘅心理學咧係建基於弗洛伊德啊嗰啲咩潛意識啊咁嗰扎嘢噶嘛。咁佛教嘅佛法輔導嘅理論咧就建基於佛陀點樣認識眾生嘅心嘅煩惱。而由煩惱而去出偏差，咁就繼而用翻佛陀嘅理解去點樣等佢哋點樣去覺知苦啊，繼而去尋找嘅苦因啊，點樣用啲方法禪修去帶引佢點樣去更深層次去處理。咁所以成個佛法輔導嗰個理論根據同埋嗰個實踐嗰個方法咧，都係以佛法而依歸嘅。咁當然我作為一個出家人。咁啊點都覺得佛陀對心嘅了解好過啲外國人嘅，係呢個事實嚟嘅。因為佛陀對心嘅了解啊、煩惱啊，真係透徹㗎。係你冇辦法清楚得過佛陀對人嘅心嗰種微細嘅觀察，同埋知道眾生嗰個心性係如何。咁你如果係真係想做佛法輔導嘅，咁我梗係攞翻佛陀嗰個 model 啦，咁用翻佛陀嗰個 model 佢嗰個道理，而去用翻現代西方心理學嘅手法，而去兩樣嘢夾埋嘅時候咧，咁就我哋見到個成果係幾好。所以是非常之難得嘅2025年嘅 AI 科技時代，係好適合呢個佛法輔導嘅呢個課程，我覺得。因為以前學佛，好似有空師你頭先講啊，以前我都係睇下丁福寶啊，或者係去咪書啊，自己睇。但係而家時代唔同啦嘛，科技一直進步。譬如而家所謂嘅 AI，而家其實好多人都係靠 AI 嘅。係啊。求其問一個八字出嚟，佢都可以計到俾你嘅。八字即係話你聽，但係幫你算下命咁啊。係啦，冇錯啊。但係佢講嗰啲，我唔知啊，我聽講嘅我都係。但係我聽講嗰啲咧，就好似咧。佢就係有形冇狀嘅，即係佢講得似模似樣，但係實質上咧，你要去呢度對比嗰度，就好似頭先講我哋個心理法門啊，或者係煩惱啊種種啊，佢講唔出嚟嘅。係佢有個框架嘅，框架好工整嘅，但個內容係唔夠深度，同埋好多時咧係呢度抄啲，嗰度抄啲。咁你去到，如果你係想如果希望你有所突破咧，或者更深入嘅洞見咧，佢搞唔掂。咁但同埋最慘嘅 AI 咧，就係你一定要知道咧，其實佢俾你啲嘢咧，
好多時有啲嘢錯。咁所以你要好小心啦，唔係唔用，但你要好小心參考，咁係可以好好用。係啊，咁係咯。其實我就想問翻你，其實你咁後生咧，咁其實我好想知道，嗱，我即係已經我都喺個社會又轉咗一輪啦，又結過下婚啊，咁喺呢個出家生活裏邊，有啲咩去支持你同埋令到你繼續做落去咧？嗱，其實咧一個支持咧，而家呢個階段咧，真係有阿空師你呢一輩嘅長老，即係我會覺得，有出家人佢係真係做呢樣嘢，奉獻呢樣嘢，佢係真係幫到人嘅，係有成就嘅，係有成果嘅。所以你喺我哋呢啲後輩面前咧，你哋度就唔係下一個嘅，係上過嘅。咁當時候其實好似頭先話，究竟點解呢個歲數會出家咧？我覺得而家今時今日咧，你要揾第二個都好困難。時代唔同咗，我哋嗰時候我覺得純粹嘅就係啲老和尚、啲長老嗰種攝受嘅威德力，真係嘅。以前長老話：哎呀，你一定係祖師大德再嚟嘅。哦，你梗係信㗎啦，我梗係信啦。大家信唔信啊？最緊要係老和尚講啊嘛。係啊，童真入道，正向正信出家嘛，偈就你念啦。冇錯，哇！咁啊仲唔係？佢咁講，哇，係咪啊？咁就算唔係都當正係啦。咁係啊，當係就係㗎啦。咁就點啊？咁就真係俾佢拖住手咁樣就走㗎啦。哦。所以以前啲老和尚咧，嗰種攝受力同埋威德力咧，係啊，真係我哋呢啲好難去學習到嘅。係啊，我其實我覺得我第一次即係你知啦，我學佛嗰陣時第一你知我太太啦。咁其實我哋有一次咧就走咗去呢一個妙法寺7日出家。哦。嗰陣時唔知80幾年，我諗80幾年。咁出完之後咧，我太太就喂，第日我出家，我心諗望有啲傻㗎。7日啫喎，7日都係7日之後就決定啦。我就係話佢話就話喂，我哋第日出家好唔好啊？我話望下你咪慢慢先算啦，啲咁嘢。唔係你嗰時候係公子嚟嘅喎。你冇乜啦，好啦，總唔知就係呢啲咁嘅嘢，你真我諗心諗你揾傻㗎，揾啲咁嘢。咁我哋都揾到2餐都唔使喺度。咁但係後嚟咧，就我記得點樣開始，即係幾時？我真係諗翻轉頭，我幾時開始有呢一個念頭，對出家呢樣嘢有一個嚮往咧？就係我嗰陣時候係去虛雲和尚紀念堂打七啊！你有冇去過？有，荃灣喺荃灣嗰度。咁我師傅咧師傅嗰陣時係主七啊嘛。咁嗰陣時打禪七，老和尚打禪七好開心嘅，即係啲人唔使報名唔使成嘅，但係咁湧晒去就得㗎，湧完去跟住就走咗去咁。但係即係啲飯又夠食嘅喎。係冇錯。咁即係唔夠瞓咧就搭多幾搭啊，咁即係唔夠坐就坐地下，咁成件事係好任運地發生嘅。咁咧咁我第一次去，唔知第一次定第二次去打禪，知唔知？我去咗2-3年嘅，咁我先出家嘅。咁我記得有一年去打禪七咧，咁就係咁嗰陣時打禪七，梗係初打禪七就成日腳痛㗎嘛。係正常。咁咪就痛下痛，咪又痛下又喐下，咁又搞下搞下，跟住咁咧就，但係最好咧打禪七咧就師傅講開示，講禪七開示。你知師傅揸住個香板咁掃下掃下咁。咁佢講嗰陣時候咧，我記得你嗰時候聽得明啊？聽得明，我聽得明啊，聽得明。我係記得聽阿師傅講培優丞相送子出家，即係就開咗悟啦，俾佢感動咗啊！感動咗，即係俾佢感動咗啊！即係阿培優丞相點樣送子出家，咩送子茫茫出苦溪咩？要講好多詩偈，佢有啲好多詩偈嘅，有啲咩？江南江北借孤堤，送子茫茫出苦溪。咁就去到呢個山窮水盡處，便有得個轉身時。哇！嗰種意境，佢好多即係你講呢啲嘢咧，師傅咁掃下掃下咧，咁佢又唔睇你，佢就咁樣掃下掃下咧，咁就大家靜晒咁啊，聽住佢講咧，
就俾佢帶咗入去。係冇錯。咁就對呢個，同埋佢又講到，因為佢阿培優丞相有首詩就係點樣去，你出咗家之後咧，又點樣早起身換燈水啊，又點樣去，你可以天下叢林咧，你都係你嘅飯啊咁。嗰種爽，嗰種瀟灑係冇錯，瀟灑嗰種即係天下叢林，你都可以任你去啦咁嗰種啊，就嚮往啦。哇！永遠食唔晒嘅飯喎，即係嗱，其實我初學佛咧就係、其實我初冇諗住學佛，你可能都聽過我學佛第一次就聽葉老師講《金剛經》啊嘛。咁我以為佢講《金剛經》係因為我睇得武俠小説多，就以為睇呢個金剛不壞身。哦，金剛不壞身，打功夫啊。OK， 係。咁後嚟開始學佛咧，其實我而家諗翻轉頭咧，就係即係覺得其實我嗰陣時候唔係唔開心，但係覺得人生我嗰時開始有啲納悶啊。即係賺錢賺得悶咗啦。唔係，又唔係，係即係我當然想發達啦，有好多理想啊，點樣去爽啊，點樣樣。但我未得，但我見到好多得嘅人，即係呢個就話呢個係好成功啦，呢個話點啊點。我見到佢哋得，但我發覺如果我將來好似佢咁，都冇乜嘢啫，冇意思，唔夠爽啊，唔夠型啊，係即係嗰種生活嗰種生命，仲有冇啲勁啲同埋深遠啲好玩啲嘅嘢？即係我覺得你做，就算你好事業好成就啊，什麼咧，我想覺得生命更有意思同埋更有富足感。咁所以我覺得你做咗嗰啲，即係慢慢嗰種去發達啊，嗰種去尋找物質嗰個心開始變，就覺得有咗嗰啲人其實都係咁啫，冇乜特別。咁就覺得去揾啲嘢，咁就所以一聽阿葉老師講《金剛經》嘅時候，就發覺原來個世界係好大。即係嗰個生命啊，嗰個深度啊，同埋嗰個闊度啊，咁原來生命係可以咁有意思，同埋咁無拘無束嗰個自在啊！所以我一早就好中意個空字。咁所以係自己揀嘅，又唔係師傅執翻嚟嘅。我執翻嚟嘅。講俾你聽啊！好啊，好得意啊！咁啊，其實咧就我去寶林去嗰個紀林堂打七，咁就打七，咁就喺度打七啦。咁就其實我已經同師傅講咗我要出家，即係我同師傅講咗出家。咁師傅話你得閒攞個，得閒唔係佢得閒攞個得閒去寶林住下啦。咁我同師傅請出家，我都仲未去過寶林，未去過寶林。咁因為嗰陣時要決定出家啦，咁先至去上寶林，先去寶林。咁個時間有少少唔記得咗。咁收尾後來咧就我同師傅講，師傅我想皈依。其實我皈依咗幾個師傅，即係第一個就係輪參老和尚。輪參和尚觀音岩。咁後嚟第二個咧就重傳老和尚。咁收尾先至到我師傅嘅。咁我其實我皈依咗兩個師傅啦嘛。咁其實我到決定咗跟我師傅出家嘅時候，我都仲未皈依我師傅。咁我亦都同佢講咗。咁同埋師傅不嬲覺得我皈依咗佢，自己認為佢真係冇睇嚟嘅。咁我問，你喺個寶林喺嗰個紀念堂喺度打完七，我話師傅我想皈依。咩我又皈依？你人哋皈依，你咪跪埋喺度咯咁。咁我咪又跪埋喺度咯。咁人哋皈依有名噶嘛？係咯。我由頭到尾都冇名嘅。咁我跪咗喺度，咁你用翻你舊時嗰個得啦。咁我就以為佢用翻我以前嗰啲師傅俾我嗰個係咪名？咁師傅咁講我咁做咯。咁我一路都冇名嘅。咁到後嚟幾時咧？有一次就喺呢個寶蓮寺打禪七。咁就師傅坐喺度啦，七師公坐喺度啦，你知邊個啊？心明老和尚啦，同埋用靈老和尚啦喺度，幾個老和尚坐喺度。
咁嗰陣時有一間叫做顯無居士，你都唔識咧。Elaine Wan，溫以玲，叫做顯無啊，顯玲叫做顯無。咁唔知深明老和尚定容寧老和尚話問阿 Elaine 你叫咩名啊？我叫顯無咁啊。咁講嚟老和尚話好啊，個無字好啊咁啊。咁我嗰陣時心中已經諗嘅。咁跟住個老和尚。有冇人叫顯空啊？冇。我師傅我叫顯空得唔得啊？師傅騎，咁我就師傅我拜三拜啦，係噶啦。咁拜三拜就立咗個名叫做顯空。哇！呢個名揀得好啊，真係響咗喺我哋佛教界響咗50年。執翻嚟嘅咯。咁我嗰陣時我同我太太啊嘛，咁我太太叫做顯柔，我叫顯空，仲有個顯無。咁我哋呢個名咧由阿顯無開始，咁我冇人叫顯空，我就立咗，咁叫做顯空。所以其實你同六祖都係有啲淵源嘅喎。咁梗係啦，係咯，六祖嚟啦。係啊，真係南華嗰派，真係六祖佢本身自己又係聽過一句《金剛經》，然後去開咗悟。你又係由呢個《金剛經》引落到即係你對空嘅呢個。發起啊！講啲咁嘢啊！發起啫，係啦。咁其實《金剛經》係實在裏邊係好多心意嘅。咁即係真係好大開眼界。公司下次得閒再揾個時間嚟講下。有機會有個人講。咁因為我對《金剛經》有少少新嘅睇法。咁所以想同大家係冇錯，因為《金剛經》咧，其實對我哋唔知係咪南華，即係粵港呢個地區嘅南方人士啊，即係喺六祖講，我哋話南方我哋話係粗人啊嘛，但係粗人都有佛性，但係呢個佛性當中咧，我哋對於六祖或者《金剛經》或者講般若空呢個思想咧，係特別有興趣嘅。係啊，即係我都好中意嗰個空字，即係呢個。空嘅背後嘅意思就係放下，咁即係我成日覺得空呢樣嘢好似好浪漫咁，即係嗰個浪漫嘅意思就係，我覺得點樣叫做唔浪漫呢？好拖泥帶水，棘手棘腳，婆媽媽，咁就唔浪漫啦。咁你要好瀟灑啊，即係啱唔啱啊？形容得呢個演繹我都第一次聽，對於空嘅理解。唔係咁叫做唔空啊嘛。係啱。咁空咧就要調翻轉頭啦。咁你即係佛經有啲偈嘅嘛，百花叢裏過，滴水不沾身，聽過啦嘛。你睇啲百花叢裏邊啲濕滴滴咁，唔黐身嘅喎，爽唔爽咧？爽，瀟灑。咁所以你即係喺咁百花叢裏過，真係呢個竹竹咩？朗朗翠竹本是菩提，乜乜黃花無非般若咁嗰啲嘢，咁即係嗰種你點樣做到？其實就係你嘅心嗰份嗰個放下，嗰個無所住嗰個狀態咧。你點能夠無所住咧？一定係對嗰個空嗰個義理有一份嘅明白體會，明白體會嘅而家心冇咗嗰種黏着啊，婆媽媽黐立嗰啲嘢咧。你冇咗嗰啲嘢，你先至可以有嗰份嘅瀟灑同埋自在。咁所以呢啲就係所謂我哋嘅般若智慧。般若智慧就一定係建基於呢個空無相無我嗰個力體會，你先嘅心先有嗰份嘅自在。所以我哋學佛都可以好浪漫嘅，真係。係啊，真係聽你咁講，我都覺得哇，自己都覺得我都係好一個浪漫人士。喂，我哋呢啲遠不夠古人嗰啲禪師啲浪漫。你真係我而家噏唔翻咋？如果我師兄喺度啊，係嘛？我師兄阿梁師咧，佢噏呢啲偈咧，咁佢好勁，即係佢出口成詩，咁點樣可以係啊？佢有啲我而家噏唔翻啦，費事啦。唔緊要，有機會咧，佢嗰啲古人嗰啲講嗰啲禪師裏邊嗰啲偈咧，你其實睇落去真係原來唔知道係原來係佢講緊佛法啊！我記得一首偈同你分享。好，請佢係嗰個叫做船子和尚啊。個船子和尚佢話：千尺絲綸直下垂，即係你禪修嘅時候咧，個心一路一心到底。
咁你去到底嘅時候咧，就係一波才動萬波隨咧。其實當你個心唔動嘅時候咧，係一個波都冇。但係當你心一起一念咧，就其他萬念一齊出現，一波才動萬波隨。咁啊，上面嗰個夜靜水寒魚不食。當你個心冇晒貪嗔痴嘅時候咧，嗰啲冇嘢會喐你嘅心嘅。咁最拉尾嗰句最靚，滿船空載月明歸。即係你個心寂靜嘅時候，冇晒貪嗔痴嘅時候，你嗰個船咧係充滿咗月亮嘅光明咧。哇！你嘅心嗰份嘅光明照耀，嗱，真係禪修境界嚟，係啦，勁唔勁啊？啲禪師呢啲船子呢啲嘢，俾你花拈下花，咁我又笑下嘅咩？拈花微笑，功法啊！係我咁好。境界，呢個就係我哋今次講一心一會，即係話會心啊，係，即係將呢個心嘅呢個境界咧，其實唔係個個可以體驗到，亦都唔可以體會到。但係經過一個有修行者或者有經驗者咧，去唱呢種詩嘅時候，所以就明白到我哋以前老和尚點解一講之下，我哋每個人都可以接受到，係啊，所以。有冇開悟㗎？舉下手咧，我先要再去參下，慢慢參下。不過其實係我哋我哋係漢傳佛教啦。咁其實裏邊有好多寶物嘅。咁我哋而家成日就走咗去咩南傳啊、咩藏傳啊。咁其實喺裏邊攞翻啲出嚟咧，其實你啲祖師嘅智慧同埋善巧咧，真係甘拜下風，其實係好勁。咁所以又係好值得我哋去學下，同埋去去分享下，咁係好有意思，係好勁嘅真係。係冇錯，我覺得空師其實係一個辯才無礙嘅一個高僧大德，即係佢去到不同嘅場合咧，佢都可以真係咧係將呢個佛法嘅精髓咧幾句説話就可以演繹出，即係大家都可以明白。呢幾年啊，其實有幾次咧，空師你喺大會堂講。然後我唱係咪啊？係。然後係啦，嗰幾次啊，仲有文化中心都有。其實嗰幾次咧，我聽阿空師講嘅時候，即係我哋喺後台咧，聽空師講嘅時候，我就已經覺得哇！今時今日仲有一個法師可以即係咁輕鬆嗰種幽默，我覺得咧其實我訂咗台㗎啦，下餐我好，唔係唔使，唔係即係講翻個事實出嚟啊！即係我覺得真係我哋而家咧個佛法應該係要用今時今日啲人聽得明嘅話語咧，去演繹翻出嚟，而唔係我哋坐喺即係以前好似頭先講以前老和尚嗰套好難㗎啦，而家即係自己講得自己幾嗨都好。即係百德功德水啦，咩水啊！我唔知你哋係飲啲咩水咁樣，但係而家咧就唔得啦嚇。所以用翻現代人嘅嗰種演繹方式咧，我覺得係現在我哋佛教咧我哋後輩咧應該要進修，應該要進步嘅。係啊係，其實係我即係作為一個出家人啦，咁我覺得其實當然我作為出家人，梗係相信同埋拜佛教嘅道理同埋嘅內容咯。咁其實即係你中意一樣嘢，其實係好中意想同人哋分享，得到人哋受用嘅。咁所以其實即係到今時今日，其實即係年紀都大啦嘛。咁其實就係但係經驗累積咗啲嘅。咁所以其實真係好希望有因緣條件同大家即係分享自己識少少，因為佛法個海太大。咁我哋識得少少，又有時有少少自己嘅見解啊。咁我哋到咗今時今日呢個年代啦，空師你有冇啲咩秘訣咧，或者係啲入門方法咧，係可以提供到俾啲即係唔理你係初學者，又或者係久學者，所謂嘅老修，都可以俾啲意見佢哋。即係因為而家太方便啦，即係一問個 AI，佢都可以同你講啊，你應該要受持5戒，你應該要受3皈依。但係咪真係咁樣就入到門咧？入門啊，其實入門其實就係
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入門咧，其實我哋成日啲人走嚟走去啦，即係學佛教徒。其實我覺得係即係入門，其實即係一定係要嗰個人自己。即係譬如話你咁，點解你會在8歲就出家啫？乜得你自己有啲善根啊？可能你宿世前世搞即係幫你先，前世已經應承咗啊咁，還咯要將你應承咗係咪？即係擺咗你上台啊咁。咁你咪可以今日承住你宿世嘅願做咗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係即係乜嘢都係你到後嚟都係靠你自己嘅認真嘅。即係你有興趣當然有因緣啦，咁但係有好多人等師傅點你啦。其實你邊咁多師傅點你啊？都係你到頭嚟你自己覺得哇，我真係揾到啲嘢喎。咁同埋你而家咁多師傅，咁你個個師傅都有啲好嘅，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你自己嘅認真咯。因為即係好多人學佛嚟嚟去去落嚟去去就唔見咗㗎啦嘛。咁其實學得有啲成就嘅咧，其實就一定係咬住唔放。咁我哋成日都同啲人講，其實你咬住唔放嗰啲人咧就有成就咯。即係你日日做啲，日日做啲，日日做啲，我一日念3遍心經或者念幾多佛咁都好啦。其實你喺做住一路做住咧，即係自然有成果㗎啦。即係你唔使話我一日念一部地藏經咁先至得嘅。咁你一定一日部地藏經梗係好啦。咁但係你每一日都要堅持一啲功課，唔好放棄。咁同埋咧就係真係聞思修嘅，即係聽啲經文，聽啲有啟發性嘅解釋。咁同埋一定係即係唔好就聽完翻好開心啊，冇咗件事咁唔得嘅。你一定係聽完之後要聞思修，聞之後你要諗下頭先法師講啲咩咧，有啲咩重點咧，我學咗啲乜嘢咧咁。你要寫翻出嚟，記住下。你有聞而冇思咧，唔入心啊！咁你有聞冇思唔入心咧，你就更新唔到自己嘅知識。你更新唔到自己嘅知識咧，你就冇即係你培養智慧嘅機會咧就難，因為智慧係建基於正知識，知識就係嚟自聞思。有聞同埋有思，你就有知識，有知識必經驗就有智慧，咁所以係即係學佛其實係冇乜嘢嘅，即係你自己咬住唔放，一步一做，一步一步做，一步一步做，係真係日子有功啊！其實即係冇乜咩邊條路啊？咁當然係你即係譬如話你學佛咁，你咪真係上下志蓮啲佛學班啊，乜上一輪佛學班有個基礎個底咗啦，咁跟住你就要自己一門深入，其實到頭嚟都係。當然係你有善知識提群啊，咁當然揾到啲法師啊，揾啲好嘅同參啊，有伴啊，同參有伴好重要㗎，即係你一個人行係有啲悶同埋有時失落㗎嘛，咁你有人陪住你，有人帶住你咧，或者有一個團體咧，咁你就可以容易玩得落去嘅，咁所以係要有伴啊，咁有伴有善知識。咁佛陀講啊嘛，佛陀話有一日阿難同阿佛陀講話，佛陀啊，一個人有善知識提攜，係咪學佛？係咪已經成功咗一半啊？佛陀話唔係啊，你有善知識提攜咧，你學佛已經成功咗100%。最緊要有好嘅善知識提攜你，帶住你咧，你就一定成功。咁所以善知識佛陀講嘅重要性係好強好大。即係有人陪你啊，帶住你啊，一齊同你行啊，咁即係夾住你去，嗰啲就得㗎。即係有好嘅善知識啦，要聞思修啦。咁你有咗呢兩樣嘢咧，你同埋咬住唔放，即係其實就係要下一個肯定嘅決心。係啊，同埋當然你下一個肯定嘅決心咧，你都要有好嘅因緣，好因緣，同埋你有發起啊。即係唔好搞得太辛苦。係。即係我一日要一部金剛，一部3000拜，3000拜或者一部地藏經，3部金剛經咁啊，咁先至。50部。跟住又要翻工，跟住又要翻嚟湊仔咁啊。係啊。咁你唔得噶嘛。係冇錯。咁你可以堅持一個禮拜，咁但係下個禮拜就冧咗啦嘛。係冇錯。咁冇用啊嘛，咁一定嗰個可持續，咁嗰度慢慢綿，咁養成一個習慣。
咁你就耐唔耐又去閉下關啊，或者耐唔耐去深造下咁你就一路反覆去咯。咁即係做人係咁啦，你唔係個個出得家咁啊。其實不如問下你啊，法師。咁你又咁細個出咗家啦，咁喂而家人哋問你喂法師出家好唔好咁，你點答佢啊？答唔到你，真係答唔到你。點為之好咧？即係每個人嘅感受唔同，有啲人出家好慘嘅喎。係咪啊？呢個事實嚟嘅。係啊，好難好似啲成就者。係啊，唔講邊個啦。係啊，坐緊隔離嗰啲咧。係啊，啲即係唔係每個人有呢個道眾嘅呢個法緣啊？我哋話。咁法緣你唔具足嘅時候，其實我哋自己就點啊？要先培養，先消業障，就係真係要專修啦。哎呀，一日3000拜啊，然後種地藏經，真係專修啊。所以你問我好唔好咧？我其實答唔到。係，我都覺得係好難講，即係每一個人自己嘅因緣啦。咁當然喺佛教嘅角度嚟講，即係多啲人幫手一定係好嘅。咁但係每一個人邊個出家唔出家就係睇翻大家自己嘅因緣啦。咁同埋我覺得係即係同埋你睇自己嗰個心啊。佢話我真係好想去一心喺極樂世界啊。咁我覺得你出家好。係，因為你求解脫嗰個求解脫啊，求解脫嗰個心強咧，你就要造就啲好啲嘅環境。因緣環境。咁你出家點都係嗰個冇咁多世間嘅嘢啊嘛。咁但係你話唔係，我又想即係我想去結下善緣嘅啫，下世生得好啲，咁啊幾好啦，係咪？咁我冇乜所謂嘅，係嘛？公司我又問翻你啦，你出家到而家咧，你有冇咩未完成嘅心願？有啊，係，我好想去雲遊。哦，真係未退休啦，而家。我好想去雲遊。我其實即係我頭先講嘛，聽師傅講嗰啲，去到邊度嗰啲，去到邊度嗰啲就去邊度。你唔好走住一陣，我唔係封鎖咁樣，熄埋機揾唔到你，好大劑嘅喎。咁你做，咁你梗係就嗰種浪漫就係你雲遊嘅意思。我嘅理解咧就係雲嗰個雲，啲風吹到去邊就去咗邊㗎啦嘛，係咪？冇錯。咁你咪有吹到邊度咪去邊咯？咁咪有一種睇得緣分啊，係咪？你唔使喺度自在啲啊嘛。咁啊，我覺得係幾好玩啊，即係同結緣唔係即係可以隨啲因緣吹下你去邊啊咁樣樣係啊。有冇機會咧？覺得？我希望有啊。希望有。好。你呢個咧就係要即係負擔如來家業啦。阿彌陀佛，阿彌陀佛，殺到。負擔如來家業啊。係啊，學習中。我哋今日非常之歡喜，亦都非常之發喜啊！我哋慶安法師咧難得嚟臨我哋法王院咧，同大家作一個非常之佛法精髓嘅一個開示。咁我相信大家都係聽得津津有味啦，係咪啊？流晒口水啦！呢個拍手嘅意思就係 book 定下一場㗎啦。不過就唔知何年何月何日。傾下偈好易啫，冇乜所謂，即係大家成日答問題冇問題。冇錯，呢個就係道行啦。係啊，傾下偈一兩句咧，你就可以睇下你開唔開悟咧，就睇你自己嘅根性啦。我哋做嘅嘢就做咗啦。咁咧，我哋呢度咧，好似都有啲人咧，想要有啲問答。好啊，係啦。咁當中其中咧，當然有好多人問啦嚇，我哋就揀幾個先啦。好啊，時間問題。咁有一個人就話啦，佢就法師吉祥有話科學嘅終極咧係宗教，其實兩者有冇衝突咧？然後請問兩位有話兩位對 AI 嘅出現咧，對弘法有冇幫助？科學嘅終極就係宗教你即係好難答啊，因為科學嘅定義、宗教嘅定義，即係你搞啱到個定義，你先至可以答啊嘛。咁當然我諗佢嘅意思就係你科學就係研究客觀嘅現象，你研究客觀嘅現象到頭嚟咧就去咗呢個超自然嘅境界，即係宗。我唔係好識，我冇乜特別意見啊。即係呢樣嘢，因為哲學本身我覺得係就唔係我範疇。咁科學我覺得係我 buy 同埋接受嘅，同埋我覺得
宗教嘅解說唔應該離開科學。即係我到今時今日，我都覺得佛教所有嘅嘢都係合乎科學嘅。咁所以我覺得應該咁講，好嘅科學能夠去利用宗教，好嘅宗教嘅教義不違背科學。當然科學成日可以 update 啦，咁但係科學好多嘅知見其實係有根有據嘅，就唔可以藐視或者否定。咁但亦都唔可以全盤接收。咁所以係要有抉擇地去用。我覺得係可以互相補助。我唔覺得係有呢個頭呢個尾咯。其實係我覺得係可以互相補助。而我覺得嗰個不論喺科學好，不論宗教好，其實個重點唔係科學或者宗教，而係個人。即係個人點樣喺科學同宗教之中得到自己嘅體會同埋成長。咁宗教同埋科學其實都係工具，唔係目的。目的係個人。係，明白。呢個答案係好完善啊，我覺得。咁對 AI 咧，對於文化 AI 有冇咩幫助咧？我覺得一定有幫助嘅，因為 AI 佢好多嘢你可以，譬如你唔識，你問佢啲嘢。咁佢，譬如我琴日都問咗個問題，因為我都唔識，我對呢個量子電腦啊 ，quantum computer， 我唔係好識。咁我問佢，佢解到俾我聽咯。哦，係啊，咁佢識啊咩？啱唔啱㗎？應該唔錯嘅，應該係得㗎。即係你 AI 問量子電腦，佢識嘅，因為啲科學嘢嚟啫嘛。咁其實佢啲科學嘢同對於佢嚟講，佢上網幫你抄啫嘛。係。咁呢啲咁嘅道理係喺網上，即係你如果識揾到㗎，佢識揾同埋佢識用啊嘛。咁佢講咗俾你聽，你咪揾多一兩個 AI 咯。咁佢兩三個 AI 都係咁講俾你聽，咁你咪 buy 咗佢咯。咁其實係有啲用，有幫助，有幫助。即係佢，尤其是你，譬如話我唔記得咗呢個37道品嘅五根係咩喎？咁你話同佢五根，佢喳聲話晒俾你聽嘅五根啦，係咪？咁佢哋通常呢啲嘢唔會錯。咁你以前有查字典啊，什麼什麼啊，咁你問佢可以問完之後再問啊嘛。咁對 AI 對知識嘅即係填補知識嘅係好好咯。咁但係你同埋你又唔記得定義問佢都好好。咁所以佢係好方便咯。咁就有幫助。但係你話係咯，當然係幫咗你自己學佛咯。咁但係你學完呢啲知識之後，你點樣去運用嗰個知識就係你要自己。明白。係啊，我覺得都好完善啊！呢個答案係啦，我都答唔到啲咩出嚟。咁下一個有一個問題啦，就話師傅，請問佛教徒可唔可以安樂死？其實咧嗱，佛教徒安樂死咧，其實係佛經講得好清楚嘅。其實就係安樂死分兩種啦，一啲就係積極嘅安樂死，譬如你嗰個人想死啦，咁佢譬如佢生 cancer 咁啦，咁佢病到七彩啦，咁佢想死，咁佢就揾個醫生同佢打支針，佢死咗。咁咧佢嘅死咧唔係因為 cancer， 係因為支針，咁樣係唔得嘅。咁係即係你係咁係謀殺，係唔得嘅。咁但係你話我已經病到七彩啦，咁我又好清楚我已經係念佛念到好有信心啦。咁你唔好再搞我啦，你由得我即係慢慢咁就自然消逝啦。咁好多大德到呢個位就點咧？越嚟越食得少嘢，減食。咁減食減到咁上下咧，其實好多都差唔多係餓死嘅。咁又 OK 喎，咁又 OK 喎。即係佢意念，佢個 mind，佢唔係話我要自己了斷啦。佢總言之咧，佢覺得佢對自己嗰個壽元啊，或者個病情啊，已經好清楚，已經壽元已盡啦。咁佢嘅自己嘅修行又好有信心，預知時至。又不至到預知時至嘅。咁佢就可以，既然覺得我都係咁啦，咁
咁佢越嚟越食得少嘢，咁慢慢咧個身體其實就冇咗，即係咁佢但係佢好清明嘅喎，因為佢越嚟越食得少嘢啊嘛，越嚟越咧食得少嘢，個心唔亂咯，咁佢可能飲水，咁但係個身體越嚟越虛弱，越嚟越虛弱，咁慢慢佢就咁就嗰啲，因為你個身體好虛弱，你個身體又冇嘢食，你個身體冇嘢食咧，嗰啲病又冇咗能量，咁嗰啲病又冇咗能量咧，其實就一齊慢慢咁樣去即係慢慢收油咁停，咁好多大德都係咁走，咁又 OK 喎。咁所以呢個係消極嘅即安樂死，即係我唔再接受藥物治療，你唔好猜翻醒我，你唔好打支針令到我心再跳，咁 OK 喎。其實都幾科學喎，呢個解釋都。我轉頭科學。係啦，佛陀啲嘢係科學㗎，佢即係同埋係喺佛教裏邊係有啲，當你好清楚同埋你有個去唔再接受一啲額外嘅令到你無謂嘅痛苦咧，其實係佛教係冇覺得你有需要，即係你接受無常係好 OK 㗎嘛。跟你接受無常啊，生命緣生緣滅啊，咁你好清楚你話咁咪由佢咯，放下順其自然 OK， 但你就唔好刻意去整死佢。咁你死係因為你嗰個藥啊或者什麼，咁就謀殺。但係你順其自然，咁佢慢慢一路咁留住落去，咁又 OK。咁都算係一個安樂嘅一種死法。OK 舒服咯，起碼。OK 舒服係啦，冇錯。明白，好。哇！咁我哋有一個問題就係話，何謂心性？心性嗱，首先咩叫做心？咁喺心咧，其實咧就係我成日講嘅，而家好中意講樹同樹林。樹同樹林係咩關係啊？其實就係一紮樹就叫做樹林啊嘛，係咯，係咪？係一紮樹就樹林。咁你入樹林裏邊揾唔揾到樹林啊？揾到，你揾到樹係啊 OK。嗱，心就係樹林，樹係咩咧？樹係心所。心所。作意、觸、受、想、思啊，咩善心所、惡心所。咁有一紮心所。心所夾埋咧就係心，即係好簡單啊！作意觸受想思呢個五片行心所聽過啦。我諗下，今日法師請我嚟，好開心啊嚇！咁啊作意啦嚇，咁啊諗到哇咁多人好好笑喎，咁啊觸啊受好爽啊！佢哋好好笑我都覺得。想咁唔知幾時有飯食啦嚇，咁啊諗下幾時又再搞咧咁。咁你當然作受思就好感恩啦咁我生咗個作意觸受想思而生起個感恩心，咁個感恩嘅心就係點樣嚟嘅咧？就作意觸受想思，我作意呢一件感恩嘅事，跟住諗起佢，跟住接觸佢，咁呢作意觸受想思就係嗰啲樹，咁生起和合咧就係一個感恩嘅心，即係心王同心所嘅關係，心王心係樹同樹林嘅關係，OK 係嘛？咁樹林嘅性係咩？空性啊嘛，明個性本性嘅本質係樹林嘅本質就係假噶嘛，空噶嘛，冇啊嘛，覺得樹嘅啫嘛。冇錯。咁呢個概念，一個概念叫一紮樹就叫樹林。咁樹林本身係一紮概念嚟嘅啫嘛，咁概念啊本身係空嘅，攞遍計所執嘅東西嚟嘅啫嘛，咁啊不可得嘅東西嚟噶嘛。係冇錯。咁啊善心係乜嘢啊？善心係心所嚟啫嘛，你揾到個心啊？揾唔到啊嘛，你揾到心所啫嘛。你揾到個心所夾埋就叫做心咯。所以其實就係本無性空。心性同呢個杯嘅性係冇分別嘅喎，都係緣起性空。一係你就遍計所執係緣起，咁嚟嚟去去都係空性。都係空性，所以心性其實亦都係空性嘅一種。但你又唔好睇得咁簡單喎。我哋講嗱，你要記得喎，義有空義故一切法得成。係冇錯，因為有空，所以先成立，先至有得食，先有得存在。係咁，所以空同有係冇乜矛盾。冇矛盾嘅。係啊，不過你即係不同個角度啫嘛。係冇錯。
咁所以其實就你知佢空性，但係佢又係個緣起性。緣起性空性其實冇乜分別。明白。好完善，好完善。係啊，其實呢個好高深㗎，呢個好高深。咁啊，下一個啊，佢話上司係佛教徒，但係做事咧有違佛法，唔翻工，唔管理團，點解上司要翻工嘅咩？上司啊，佢老闆，係，sorry 呀，因為我哋拜開佛啦，唔翻工，亦都唔管理佢個團隊，亦不公平對待佢嘅下屬。做嘢努力嘅同事咧，就不斷俾工作佢哋；唔做嘢 hea 住咧，就包庇佢哋，令到佢哋繼續懶。請問佢係咪做好佛教徒本分？呢個怨氣有啲深喎。你答咗，我答咗好多咯。你唔可以揀嗰啲咁有高難度嘅答嘅。其實就係即係。呢位寫呢段問題嗰個朋友，梗係好多憤怒啦，覺得唔開心啦，睇都知。咁我覺得其實就喺我哋即係作為一個佛教徒，我都想知道其實世界本身就係不完美啦，係嘛？即係啲不公平嘅現象啊，其實係有嘅。咁所以喺呢個不公平又痛苦又即係憤憤不平嘅世界裏邊咧。其實就係首先搞好自己嘅心，即係點樣可以明白諒解世界的不完美，咁然之後念多啲佛，跟住繼而要自強不息。你自強不息嘅時候，東家唔打西家，咪閃咯，係咪？閃。但係你冇呢個能力。咁你咪喺度捱下先咯，冇錯啊。咁咪所以你亦都冇辦法，係咪？咁所以不論你有能力閃或者冇能力閃，你個內心世界都要平安自在，係咪？你有能力閃咪念住佛閃咯，你冇能力咪念住佛喺度慢慢捱咯。係，冇錯，啱。咁所以即係呢無有定法啦，但係嗰個定法就係你任何環境都好，你個心都要利用佛法去安撫自己嘅內心世界，通過明白理解而放下。明白理解放下唔代表唔做，而係做應該做。做應該做，乜嘢係應該做呢？到時你執生，我點知啫？係咪啊？啱啊，係咪啊？事實啊，咁啊係咯，係啊，咁啊算數。呢個每個人業力啊嘛，係啊，講唔到嘅根本就。或者你好勁，或者你老豆大把嘅，扯我唔玩啦，走翻屋企。冇錯，係咪？咁或者話我扯我呢度唔打得，跟住轉過隔離可以加人工添，係咪？係。咁但係你乜嘢都冇喎，我唔得啊！咁你又咁又要交租喎，咁阿仔又要交學費，咁啊做住先咯。做住先啦。咁你都要，但係你都要搞好個心啊嘛。啱。咁所以你搞好個心，你成日都要嘅。但係你個客觀環境就睇你本事，同埋你福報咯。你有福報有本事，咪乜都得啦。閃咯，係啊，閃咯，係啦，做咯，一做。OK， 好，我應該回答到嚇，非常之圓滿啊！呢個問題答得。咁我下一個就係犯戒點樣解決？好高深啊！呢啲犯戒，犯戒咪懺悔咯。係咯，懺悔兩個字送俾佢，啱啊，冇錯。其實首先你諗你犯戒嘅就係要首先要諒解自己啊！諒解自己其實你作為一個普通人咧，即係好難話持戒 100% 嘅。你就要明白諒解自己嘅不足，咁亦都明白你自己係一個普通人。咁普通人自然就有甩甩漏漏啦。咁你自己犯咗錯咯。咁咪認咯，咁咪向佛菩薩前邊，或者向師父我衰咗啦，咁好啦，咁掂翻幾多首經啊，回向啦，懺悔啦，咁重新受個戒咯，冇乜嘢嘅，即係呢啲。我成日講慈悲咧，其實慈悲第一個咧就要首先要慈悲自己，慈悲人一定要慈悲咗自己先，因為你都唔放過你自己咧，你唔會放過其他人。咁你一定要諒解自己嘅普通
氣啊，自己普通人嘅不足啊。咁而喺你知道你自己嘅不足，然之後你喺嗰個底裏邊去幫翻自己，你先至有力啊。如果你自己成日睇唔起自己啊，鄙視自己啊，咁你唔會有力會好翻，唔會起得馬上嚟。咁所以首先你要慈悲自己，體諒自己，然之後慢慢陪住自己爬翻上去。好好啊！咁我相信咧，今日呢個講座咧當然啦，除咗空師啲智慧咧，可以解決我哋呢個種種嘅生活上嘅煩惱之外咧，相信大家咧都非常之得益。咁我哋喺今日呢個講座嘅尾聲咧最後空師，你有冇咩即係有冇最後嘅説話要同大家講啊？即係每本經最後都有流通分噶嘛，係咪啊？有。係啊，冇錯。其實即係我哋出家人啦，出家人嘅得以繼續做一個出家人咧，靠咩啊？靠居士嘅護持咁所以係出家同埋在家嘅合作，咁佛教先至可以活下去，做下去嘅。咁其實有人話，人哋話而家佛法係末法啦。咁有人話其實你嘅心有貪嗔痴就末法，你嘅心有慈悲喜捨，有般若，有六波羅蜜就係正法。咁所以其實即係我覺得係你自己學佛嘅時候，佛教徒應該珍惜感恩深信佛法僧三寶嘅難得同埋珍貴，唔好放過。因為你一放過咗咧，又唔知留去幾耐，你先至再接觸翻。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即係多啲去親近三寶啦。感恩我哋仲有因緣去學佛其實對我嚟講係覺得好難得同埋珍貴嘅。咁我其實真係時常去感恩有佛菩薩啦。感恩有我哋自己啲師父大德咁亦都係感恩自己嘅前世，可能都不知道太衰咁所以就把握嗰個因緣而去做到最好咯。咁喺呢個緣生緣滅嘅世界裏邊咧，有一樣嘢係我哋可以話事嘅，就係我哋嘅心。我係邊個出世，我冇得揀。但我出咗世之後，我個心係可以揀。咁喺我個心要去學識去感恩去惜福努力咁同埋認真係歸依三寶咁就唔好放過咯。因為喺呢個生死流轉裏邊咧，你即係要廣結善緣，同埋要深種善根廣結善緣就大家請食飯搞咁多好多嘢，開開心心。但係最緊要就係深種善根，即係你嗰個善根，你嗰個佛法嗰個認知嗰個信念係要好深。因為你好深嘅善根先至會點你先至會好似佢咁下世出世一早出家做和尚。下次先啦。咁你就算你下唔下次先，你出咗家都好啦。你要聽翻嚟啲咁熟口熟面嘅，一聽就明嘅。點解人哋學兩學就得嘅？打坐唔卻痛嘅？呢啲咪善根福德咯。咁即係你想你下世有善根福德，或者早啲學，而你學得嚟容易咧，就靠你今世種嗰個因。咁你嗰個因種得深，種得好，你下世或者你今世嘅未來就會容易啦。咁所以即係你即係佛法講嗰啲嘢，其實係冇壓力，係真。即係你個心係去認真去努力去種善因種善根深啲咁然之後仲廣結善緣，咁個果報個 outcome 一定係好啲。咁呢個係唔會錯。